Hey guys，今日嚟個極速遊戲介紹呢隻 Blonia。咁佢係一隻 roguelike 嘅版圖設計遊戲啊，即係平日喺冒險樂園見到啲阿婆喺嗰度推幣嗰啲啊。左上角見到個回合數啦，呢啲波數啦，之後隔離就係個目標分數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嚟睇下啲 gameplay 先啦。好啦，擺明呢個係廢㗎啦，下你時間啦，睇下一個啦。喂，唔好走住，睇多個。睇住啦，呢度死灰復燃啦。中意睇自己設置嘅嘢不停咁連動嘅話，你千祈唔好錯過啦。未走嘅睇埋下一個啦，睇埋啦，好快啫嘛。我覺得聲效一流嘅係就快啲去 Steam 單嚟玩啦。中意嘅俾個 like 啦，拜拜。記得 subscribe 埋啊！